西北偏西移動，時速大約18公里，大致移向雷州半島一帶。意大利已開始遠離香港，本地東部嘅風勢開始逐漸減弱。但同泰利相關嘅烈風區仍然影響珠江口一帶。本港西南部喺未來幾小時仍然普遍吹烈風，高地達到暴風程度。視乎泰利遠離香港嘅速度、本地風力嘅變化以及泰利以外嘅相關陣風會唔會持續影響本港。天文台會考慮下晝4點至7點之間改發3號強風信號。教育部宣布所有日校今日停課。如果8號信號下晝5點之前取消，夜校將會恢復上堂。8號信號將維持到下晝4點，唔少市民全日都唔使返工。同埋紅磡碼頭朝早嘅風勢都比前一晚增強。而家嚟到杏花村。天光之後，港島杏花村近離島上岸嘅浪花，差唔多同燈柱一樣高。一浪未平，一浪又起，水漲令到海水不時湧上岸。有人話不機會停低呢一刻。朝早吹偏東風，風勢比前一晚增強，樹木被吹向一邊。我哋而家企喺岸邊呢個位置咧，不時都覺得咧背後啲風咧好似係推自己向前咁樣，就算站穩馬步咧，有時咧都會俾風吹一格。而家嚟到紅磡風勢都唔舒適。紅磡碼頭。風大嘅時候咧，我要拉住條船先可以企得穩。而風將啲海水吹過嚟，就算我距離岸邊大約3米咧，我都會俾海水打傷。有人呼籲不改跑步，不過咧嗰啲小巴咧當佢風吹過南邊條路咧，多過唔到係8號風球都出嚟跑，因為小朋友當局收到至少3宗冧樹報告，上水增城村有冧樹壓壞一架私家車，車頭擋風玻璃碎裂，隔離嘅指示牌亦都被壓到彎曲。青衣長青村青楊樓隔離新起嘅樓宇，後來工程民望被風吹鬆。無線電視記者黎榮報道。保安局喺降緊急事故監察及支援中心，政務司司長陳國基到中心聽取工作彙報。陳國基喺社交網站表示，中心一直密切留意風暴泰利嘅動向，統籌相關部門嘅部署同埋應對工作。中心人員亦都通過由土木工程發展署管理嘅聯絡運作平台，進行唔同部門實時分享資訊，做好應變協調。感謝政府人員、承辦商、公共交通營辦商同埋其他相關機構等人員，為守護本港市面安全有序運作各司其職，各盡其責。澳門喺中午改發8號東南風球，預料8號風球將會喺下晝維持。澳門內港一帶出現水浸，曾經錄得最高水浸高度0.33米，有市民赤腳涉水行過馬路，水深浸過腳腕。氣象局話，泰利中午集結喺澳門西南偏南大約220公里，大致吹向東風西岸。按照現時預測路徑，今日日間泰利將會同澳門保持大約200公里距離，佢8級暴風圈將會持續影響珠江口附近，8號風球將會喺下晝持續。另外，藍色風暴潮警告仍然生效，受天氣影響，有內地旅客準備提早結束行程。我哋繼續澳門記者。